個係麻辣牛肉麵，紅卜卜熱辣辣，真係睇到都覺得好辣嘅。我就不嬲中意食辣嘅，不過究竟係咪完全我自主地去中意咧？其實唔係嘅，應該話係我個身體有呢個需要。究竟點講咧？等我食埋個麵先，唔好凍晒，陣間再講。哇！呢碗麵真係辣得好過癮啊！我唔係傷風啊，不過咧流鼻水出汗咧係食完辣嘢嘅一個好正常嘅反應。連眼水都流埋添。哎呀！辣嘅食物本身就係有去濕嘅作用，咁因此對於一個困濕嘅人，例如我就會覺得食完辣嘢之後咧，哇，成個人好舒服，好過癮。因此咧，我就會特別中意食辣。但係呢個所謂嘅中意，其實唔係完全我嘅自由意志嚟㗎，係與其話係我中意，不如話係我個身體要食辣，因為我困濕而食辣可以幫我去到濕。